個試 pass 咗啦，升到中二啦，就俾人掟去考會考。比賽場係攞嚟分勝負噶嘛，你日日都分勝負咩？佢嗰下笪落地係去嗰日嘅完結啦，定係去呢個成世嘅踩板生涯完結咧？我真係唔知啦。各位板友大家好，又係麥士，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同滑板工坊。咁喺個髖骨嗰度開咗個窿仔啊，又要抽骨髓啦，即係都有一排咧唔可以做啲 high impact 嘅嘢啦。我又繼續用個口嚟踩板啦。康文咧有人咧睇我啲片嘅，咁即係個賭檔喺度擺咗10幾年都冇人理嘅，我只係影咗佢幾秒出嚟啫，跟住就俾人冚咗。我從來冇舉報任何嘢啊。即係你哋自己部門自己點樣做嘢唔關我事啊。咁之前都拍咗3條片，即係講香港板場嗰啲問題啦。即係我對板場嘅建設啊、發展啊，當然有睇法啦。咁即係既然有康文嘅人喺度睇啦，咁我都做下啲建設性嘅嘢，即係順手講下，即係作為一個中年嘅踩板人啊，我會想要一啲點樣嘅板場啊。首先即係講一講我自己一個 observation 啦，喺美孚嗰度即係睇住個細路跟個教練學係 ollie 落嗰隻1級啦，咁佢學咗個幾鐘啦，成功跳到1級啦，個教練叫佢做咩咧？跳5級，呢個就 exactly 係香港板場嘅問題啦。中一個試 pass 咗啦，升到中二啦，跟住咧就俾人掟去考會考啊。OK， 我知，而家已經冇咗會考呢樣嘢，即係你讀完個中一咧，即刻要嚟去讀中5。喂，2、3、4去咗邊啊？呢個咧 exactly 就係香港板場嘅問題啦。即係其實而家個生態咧，我會話幾畸形嘅。你嗰啲板場啦，一係就平地啦，一係就係即係呢啲好黐線嘅 obstacles 啦。即係好多人都忘記咗一樣嘅嘢，就係即係我哋嗰啲咩 SLS 啊、World Skate 嗰啲standard 咧，其實咧係 for 一個滑板嘅比賽場嘅。比賽場攞嚟做咩㗎？比賽場係攞嚟分勝負㗎嘛。個難度爆標咧絕對好正常嘅。即係如果你個難度冇翻咁上下，咁分唔到勝負㗎嘛。但係喺香港踩板，喂，你日日都分勝負咩？梗係唔係㗎啦。即係香港1年以來有幾多個滑板比賽啫？一隻手一定數得晒。咁所以喺我哋而家12個板場裏邊，已經起碼有2個啦，係叫做高階高 level 㗎啦。我哋需唔需要更多呢啲咁高 level 嘅板場咧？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可能有人會話：喂，唔係啊！我見就算啲即係幼稚園小學嗰啲小朋友，喂都踩得好好嘅喎，好掂嘅喎。咁其實係佢個家長即係特登請教練啊。或者滴咗佢去嗰啲私人板場嗰度學咗啲基本招，然之後先落去個板場嗰度踩啊嘛。咁你梗係覺得喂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寒門出身，阿爸阿媽唔會俾錢你請教練嘅，咁你點學啊？你咪唯有喺即係我哋現有嗰啲板場嗰度學咯。個問題就係管理或者規劃板場嗰班人咧，完全即係唔識踩滑板嘅。唔知滑板有咩需要嘅。作為一個初學者，你係需要俾一塊平滑嘅地去俾翻咁上下範圍去踩。即係呢樣嘢咧，摩士公園咧用咗20幾年時間終於學識鋪平嗰個地坑㗎啦。咁同埋初學者咧唔需要一個5尺咁高嘅 drop in 位嘅。我當年去拍呢個摩士探訪官莊板場嗰度咧，咪就係睇住即係有個即係嗰啲小學生9歲10歲嗰啲僆仔唯一學到 drop in 嘅地方就係喺個5尺高嘅 ramp 嗰度 drop 落嚟。即係你睇慣外國嘢嗰啲，即係覺得喂黐線嘅。有啲雀仔咧住喺懸崖邊嘅咧，佢哋個細路點樣學飛咧？就係啲阿爸阿媽咧就將嗰個細路咧喺懸崖嗰度掟落去啦。佢跌唔死飛得翻起咁佢咪可以長大成人咯。其實咧好似我哋而家嗰啲咩學童自殺咁嘅，讀書唔掂壓力太大，咁個細路跳樓咯，關人咩事啫？呢樣嘢梗係唔啱，呢樣嘢梗係錯㗎啦。由我嗰代即係30-40年前都已經係咁㗎，即係嗰啲咩一試定生死同你喺懸崖邊掟個細路落嚟得得，唔得就由佢嗰啲其實冇分別嘅。香港嘅文化係咁咯。都唔好話我真係成日針對住摩斯個場嚟講，咁佢都係黃大仙區被公屋包圍呢個街坊場嚟㗎嘛，即係啲
佢啲父母都唔會有錢有時間啊，俾佢啲仔女去啲私人板場嗰度學噶嘛。嗰次就係內摩之度睇住個9歲10歲嘅靚妹，自己攞住塊板去喺個場裏邊學 roll， 咁但係咧佢就係俾嗰條坑一棘住個碌，跟住咧塊板就停咗喺度，跟住個人就省咗落地啦，砰一聲咁。嗰下之後咧我就冇再見過佢踩啦。咁佢嗰下笪落地係佢嗰日嘅完結啦，定係佢呢個成世嘅踩板生涯完結咧？我真係唔知啦。即係如果嗰個細路女選擇喺板場外邊踩咧，反而會冇事咯，因為外邊公園個地咧比起個板場裏邊咧好好多嘅。即係作為一個板場，應該係俾唔同程度嘅人去學習去練習嘅地方啊嘛，就唔應該有咁多呢啲陷阱喺度嘅。即係喺我個撞板中世紀系列嗰度咧，我成日都講呢樣嘢㗎，就係progressive 所有嘅滑板 tricks 咧，你都係要有個就好似啲金字塔咁啊，你有個好深厚嘅 foundation， 慢慢一步一步咁砌上去嘅。咁而家香港嘅板場就係你只有個塔頂咁下邊嗰啲咧參差不齊一岩一忽嘅。即係如果冇阿爸阿媽俾錢你揾嗰啲私人教練去學去嗰啲私人場嗰度學你絕對學唔識嘅。跟住慢慢咧踩板咧就會變咗好似劍擊咁即係嗰啲咩貴族豪門玩意你屋企冇錢你幾叻都好你唔使旨意踩得到咁滑板絕對唔應該係咁樣噶嘛。本地體育發展，康文署點都要有啲中長期嘅規劃㗎啦。可能你而家唔識啫，咁但係都要匿翻啲 foundation 出嚟即係等啲小朋友比較容易學到啲基本 tricks 㗎嘛。即係就算你唔起啲真係好高難度嗰啲 skate park 你都要起啲即係中低階入門嘅skate park 㗎嘛。即係佢哋唔記得咗，原來滑板係要學嘅，滑板係要練嘅，即係你淨係睇嗰啲片淨係睇奧運即係個個都可以即係跳起360平穩落地嗰啲，咁梗係唔係啦滑板係咩滑板係難㗎嘛 ，skateboarding is hard 啊嘛。即係如果容易嘅話，啲人都唔使由細練到大先至入到奧運啊。咁點樣可以即係擴大我哋嗰個三角形嗰個 foundation 咧？以我所知咧，康文咧其實有28個溜冰場嘅咁其實好簡單你唔需要做任何嘢，只要你開放嗰啲平地嘅 skate ring 攞俾人踩板咧，其實咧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幾好嘅 foundation 㗎嘛。可能有人話喂 skate ring 即係俾滾軸溜冰咁唔係俾你踩滑板嘅，但係好衰唔衰？有一啲 skate ring 咧係俾滑板車入嘅喎，咁就好奇怪啦。roller skate、roller blade、scooter、skateboard， 同樣係 roller sport， 你淨係俾3樣入 ，exclude 咗 skateboard 喎。咁 skateboard 唔係 roller sports 咩？呢個問題咧我都問過咩場地保安你哋嗰啲經理嗰啲咁當然啦冇人答到我咁因為佢哋真係唔識噶嘛。咁跟住就引申到一個問題啦，到底就係香港極限運動嘅發展咧，應該係 inclusive 定係 exclusive 啦？即係而家好多skate ring 啦，scooter 又入得roller skate 又入得 roller blade 又入得，但係 skateboard 又唔俾入喎。有啲場咧即係佢哋話係滑板場咧，就淨係俾滑板入啦。咁雖則即係實際上乜嘢都入到啦。咁即係滑板場咧你就 inclusive，呢個 skate ring 咧你就 exclusive。喺政策上面呢個係好自相矛盾同埋 double standard 嘅。就算係 inclusive 嘅極限運動場，你睇翻佢哋嗰啲 obstacles，其實係好缺乏咗一樣嘢嘅，就係skateboard 嘅 slappy 啦。即係 parking block 對 BMX 嚟講，會太矮啦。你擺喺度咧，只會導致佢炒車嘅。咁但係咧，其他咩 rollerblade、roller skate 同 skateboard 咧，都係會玩得到呢個嘅。咁但係如果你嗰啲 obstacle 太高嘅話咧，skateboard 就會玩唔到。咁你 BMX 本身架車已經高身嘅，個轆10幾寸咁大㗎啦嘛。咁你一挫起就梗係跳得到上去啦。你 rollerblade、roller skate 綁黐住隻腳㗎嘛，你個人跳得到幾高咪幾高咯。咁但係 skateboard 係要 pop 板上嘅喎，用一個間接嘅力嚟到去彈上去嘅喎。
即係無論而家嘅極限場又好，而家嘅滑板場都好咧，我見到其實係偏向呢個 roller skate 嗰邊多過去 skateboard 嚟嘅咁樣嘅。即係你話你自己係滑板場啫，但係你連玩 slappy 嘅地方都冇嘅喎，咁呢個咪就係殘缺不全嘅滑板場咯。嚟緊香港滑板場應該走咩路線呢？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你完全唔識搞嘅，即係我寧願你做翻天水圍嗰種場啦，即係一個幾大幾平嘅地方有得啲人自由發展，好過你立亂起一啲唔三唔四嘅 obstacle 即係你個地夠平，你個空間夠大嘅，即係初學新手村嘅招呢。全部都係喺平地嗰度做嘅，咁同埋你要容許啲板仔帶自己帶嘢入去啦，或者放啲嘢喺度，嗰啲咩雪糕筒rail 自己嗰啲 ram 即係我聽人哋講，成日都俾人掉嘅，點解啲人會擺嗰啲 skate obstacles 喺度啊？因為呢啲嘢先至係有用嘅喎，但係你掉咗佢喎，你識咩？即係如果你識得起嘅話，人哋就唔使自己帶嚟。其實就係因為你個場啲嘢唔啱佢練啊，所以先至要帶入嚟啫嘛。一係咧你就剩一大笪空地俾佢撲板嘅，又俾佢放啲 obstacles 喺度嘅。Otherwise 你就真係要請教下啲專家啦。點樣去整一啲入門中階嘅 obstacles 好 obstacles 嘅迷思係唔係啲 RAM 越高越好咧橫掂都起2尺不如起夠3尺啦，橫掂都起3尺不如起夠4尺啦。咁其實唔係嘅，攞嚟做比賽場就梗係要高啦。咁但係你個板場唔係日日比賽噶嘛，你係要預啲初學者嚟學嘢或者中階嘅喺度練習噶嘛。咁其實 King Rams 嗰度都講過噶啦，1.5尺、2尺、3尺同埋4尺嘅 RAM， 個 RAM 越高，佢哋學得到同埋做得到嘅 tricks 咧係越少嘅。或者對於初學或者入門嘅嚟講咧，1.5到2尺咧就最好啦，唔好再高啲啦。即係喺而家公家板場裏邊咧，最矮嗰個3尺啦。即係我練 drop in 咧，我就要喺外邊自己揾個2尺 RAM 嚟練嘅。如果我攞公家3尺嗰啲跌死咗啦。咁同埋你睇翻外國，真係俾小朋友或者真係俾初學嘅 mini bowl、baby bowl 可能你睇唔起，1尺啫喎，我一攬就攬得落嚟啊！你試下自己喺上面碌落嚟咯，即係你自己喺個1尺、1尺半嗰度做個 drop in 落嚟睇下點咯。即係而家決策嗰班人一定唔識踩板㗎啦，冇可能喺短時間之後令佢哋真正認識到滑板呢樣嘢㗎啦。如果你真係有心認識滑板嘅，落腳踩咯。而家踩滑板個 trend 係咩啊？而家即係除咗即係普通而家後生嗰啲又或者啲家長帶啲僆仔去踩滑板之外咧，middle age skateboarding 嘛，即係好似我呢啲40幾50歲嘅先至嚟踩滑板㗎嘛，太老咩？太遲開始咩？從來冇太遲呢樣嘢嘅，即係只不過睇下你可以踩到咩程度咁解嘅啫。即係如果你有睇咩 Steve Skate Explosion 嗰啲52歲，我咪又係睇住佢日日踩，每日喺度進步，而家踩到啪啪聲好過我好多好犀利好犀利。咁但係我相信康文嘅人係唔會學嘅。咁既然你唔學嘅話，就要聽下我哋呢啲真係踩嘅人嘅意見咯。即係開放個 skate ring， 即係等滑板都可以入到呢個溜冰場，多啲合適嘅地方俾新手學基本 tricks。嚟緊再起嘅滑板場，唔需要咁勁嘅，即係嗰啲咩 SLS World Skate 嗰啲唔使嘅。我哋已經有即係12個板場，我哋已經有2個勁嘢啦。咁其他嗰啲你應該起多啲中階，似摩利神山嗰啲啦。obstacle 可以高少少嘅，咁但係唔好咁高啦。加翻啲 slappy 嘅設施即係喺嗰個 tricks 嘅三角形咧，slappy 係一個好重要嘅building blocks 嚟嘅。即係當你學識玩 slappy 之後咧，你玩 rail 玩 ledge 咧係容易咗好多㗎，因為咧你只係需要加多個 pop 啫。咁如果你冇呢個 slappy 嚟到做基礎嘅話咧，你就同一時間要幾樣新嘅動作一齊做啦，係會困難好多同埋花多好多時間嘅。即係最緊要都係
整靚個地啊，整平個地啦。葵順街嗰個地整翻未啊？3個月啦，即係但係我上次落去踩咧，我見到未整好啦，個場又係孤兒仔冇人理啦。咁呢條片就係咁啦嚇，拍晒 on 啊，即係希望即係做決策嘅人了解下我哋啲用家嘅睇法啦。好，又係我麥先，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童話板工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係啦，用個口踩滑板啦。